どうも轉のことGenerationです。今日要同大家分享一下關於呢一個 channel 嘅 topic。眾所周知咧，我之前嘅 Generation Channel 咧已經宣布係正式結束營業㗎啦，因為某啲技術上嘅問題，咁所以咧就有咗呢一個 channel 啦。但係咧有啲朋友就會講：喂，你換 channel 咪算咯，點解係咪連 language 都要換埋啫？冇問題，因為真心説話用外語講真心啲嘛。所以如果你唔知我喺度噏乜春嘅話咧，麻煩你睇 subtitle 啊。唔該，咁你又會講馬來西亞人未必個個都識聽廣東話㗎喎，台灣人係咪就更加唔使講啦？中國大陸都未必每一個都係識聽廣東話㗎嘛。但係我又好好奇啦，你睇日劇，但係你未必識得聽日文；你睇韓劇，但係你又未必識得聽韓文；你睇西片，你未必識得聽英文。咁你又睇喎？屌你啊！所以嚟緊嘅呢一個 channel 咧，我會同大家一齊探討下時下嘅一啲話題嘅。如果你係想知道下一個 video 會講啲咩 topic 嘅話咧 ，subscribe。如果你係第一次到訪我個 channel 嘅話咧 ，subscribe。如果你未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嘅話咧 ，subscribe。如果你係盲中中嚟到我個 channel 嘅話咧 ，subscribe。如果你係 subscribe 到我嘅 channel 嘅話咧，unsubscribe。你試下。冚家產。So 今日嘅 video 咧就到此為止啦。如果你係中意我呢一個 video 嘅話咧，請俾一個 like 我。Marvelous。如果你係唔中意我呢一個 video 嘅話咧，